今日去廣州最古老嘅一間5星級酒店飲早茶，喺越秀公園地鐵 D1 出口一直行，咁就可以見到啦。佢就係建於1961年嘅5星級酒店東方賓館。地鐵一出嚟行冇幾耐，你就可以見到㗎啦，好容易揾，交通超級方便。咁呢間酒店呢，佢建築面積有12萬平方米嘅，好大。佢裏邊有一個好大嘅花園，佢淨係花園面積呢都有1萬平方米有多嘅。而且呢個花園裏邊呢，綠樹成蔭，亭台樓閣，好靚。等陣飲完茶之後呢，我再帶你去睇睇啦。咁呢度有個停車場啦，咁我經過停車場之後呢，就由正門入去個大堂啦。佢個大堂呢，相當之輝煌，而且好大。由於時間好早，咁我就順便到處逛一逛，行下商場，但係商場未開門，佢要11點鐘先至開門營業嘅。咁我逛一逛啦，因為冇嚟好耐啦。幾十年前嚟東方賓館，可以話係廣州人身份嘅象徵，非富則貴。但係而家平民百姓嚟飲茶食飯小兒科啦。我今日呢，就係花80蚊買個 coupon 去食價值250蚊嘅早茶。咁等陣你睇睇啦。逛完呢個大堂之後呢，咁我就坐電梯上去8樓餐廳啦。呢個大堂呢，經過咗多次嘅裝修啦，因為咁多年啊嘛，越嚟越靚，越嚟越 modern， 好舒服。而家上去8樓嘅燕樂宮，早茶係8點半鐘先開始營業嘅，佢唔接受預訂，因為太多人啦。你遲咗只有等位。先上嚟呢個呢係蝦餃，蝦餃皮薄餡靚，而且啲蝦好爽，皮蛋瘦肉粥，仲有根油炸鬼上，好大煲。我一個人呢個套餐我簡直係食唔完嘅，最後只有打包嘅啫。叉燒酥呢亦都好好食，佢非常之酥軟，而且係唔肥膩，好酥化。腸粉呢好滑，皮好薄，個牛肉餡都幾多。而且呢，佢仲送咗3個雞仔餅。呢3個雞仔餅呢，好有特色，好有廣州特色。但係佢又唔肥膩。你喺其他地方買嘅雞仔餅呢，你用張紙吸佢呢，會吸出油嘅。但係佢絕對冇。但係口感好舒服，好好食，味道又好香。之後呢，仲有木瓜雪耳糖水啦，俾你清潤下啦。唔係好甜，因為而家啲人為咗健康都唔會放好多糖嘅，唔中意食太甜嘅嘢，所以佢係比較清甜，好舒服。呢個套餐真係超值啦！
佢唔單止出品好，服務亦都一流，啲服務員嘅態度相當之好嘅，好有禮貌。餐廳亦都好靚，好高檔。你睇下幾多嘢，我點食得晒呢？咁最後只有打包返屋企咯。食剩嘅蝦餃啦、叉燒酥啦、雞仔餅啦，全部打包返屋企食。咁食完之後呢，我就出咗去花園裏邊去逛下啦，因為我冇嚟好耐啦。個花園真係好靚啊！佢面積又大，到處都綠樹成蔭，亭台樓閣，好有傳統嘅園林特色。咁講下點樣能夠買到呢張 coupon 呢？咁首先呢，就係要 download 美團嗰個 app。download 咗 app 之後呢，咁你就喺上面去揾食啦，好多餐廳嘅，亦都有好多特價嘅。咁你揾到東方賓館，咁然後呢，佢就會顯示出嚟咧，好多嘅套餐噶啦。咁你揾你自己啱嘅咯。咁通常呢，美團呢，佢係有平台補貼嘅，所以先會咁平。咁你就睇下你 lucky 唔 lucky。如果你 lucky 嘅話呢，佢嘅價錢有時會好低，咁你買到，咁你就賺到啦。不過總嘅嚟講，佢都係俾你自己 walk in 入去食要平嘅，比你用現金埋單要平。因為我起碼唔需要俾服務費啦，15%嗰個服務費啦，亦有叫做附加費啦，亦唔需要俾茶錢啦。咁我一張 coupon 我就可以埋晒單，可以出街啦。咁你好抵食嘅喎，而且你喺5星級酒店，質量又有保證。通常喺美團 app 咧，唔係淨係呢間 hotel 嘅，其他嘅酒店咧亦都有特惠嘅。咁就你要自己去揾咯。好似我之前去嘅 Rosewood 咧，哇，101層酒店喎，幾高啊！喺嗰度享受一流啦，亦都喺嗰度買 coupon，你就花好少錢，你就可以享受到嗰種好高級、好奢華嘅美食同埋享受。絕對超值！呢個花園呢，平時呢就唔係好多人嘅，咁就好幽靜。但係如果節假日呢，你嚟到呢就好熱鬧㗎喇，因為好多細路仔飲完茶喺度玩。因為而家廣州人呢，對於呢種所謂嘅高消費，佢哋都基本上係捨得去花嘅，亦都食得起。因為精明嘅人呢，佢哋都會去美團嗰度買 coupon，唔會咁蠢俾現金嘅。咁亦都係使到個消費呢，呢個唔會花好多錢咯，能夠食到好好嘅嘢啦。呢個花園呢就係咁啦，下次再帶你哋去另一個地方睇下啦。今日就到呢度啦，拜拜啦。